足球狂熱主持陳子斌，嘉賓主持蘇古。好，而家咧就電話旁邊咧又係有香港嘅蘇古啊。咁啊，蘇古咧今日我哋會講6場嘅賽事啊。咁啊，今日同埋琴日各有3場賽事進行，分別係呢個 E 組、F 組同埋F 組、G 組同埋 X 組嘅。咁啊，今日啱啱咧就打咗我哋今日咧就不如我哋講新鮮滾熱辣呢一場美國對葡萄牙嘅賽事先啦。好啊。嗱，頭先啱啱睇咧，咁即係刺激嘅場波，特別咧2個最後先出現嘅入球啦。即係首先係美國去到2-1嘅時候，大家諗住葡萄牙拜拜咯咁樣，咁大家都仲諗起，咦，哇！C朗頭先單刀咗2-0就唔同咁講法啦，咁結果就唔得啦咁樣。點知又最後靠翻佢一個靚嘅傳中助攻咁樣啊，俾個華里拿頂入咁樣，咁真係峰回路轉啦。咁刺激係刺激嘅，但係精彩就始終兩隊係好盡力去進攻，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有完整嘅組織就唔係嘅，主要禁區頂係咁爆入去係咁俾直線1、2禁區頂遠射咁樣，即係咁掠，即係兩隊都大概係咁嘅打法。唔係，我就即係睇緊嗰陣時，我即係睇緊嗰陣時就覺得哇，即係當然即係大家都有個心理準備。喂，葡萄牙可能係繼西班牙同埋英格蘭兩支叫做大家比較認識球隊拜拜咁樣啦。咁其實就美國就即係奇連士文嘅帶領底下啦，咁佢係即係喺其實大部分嘅時間都係打得都有組織同埋喺防守方面有啲紀律。咁但係咧下半段咧，即係其實上半場其實佢輸嗰球波就輸得好核突啦。佢俾拿尼5分鐘射入嗰球波，即係後邊好似送大禮咁樣喎，送大禮佢後邊咁樣俾蘭尼咁樣，好控定瀟灑咁樣射成1-0。係咁佢係應該係解圍失誤嚟嘅。係解圍失誤啦，係咯。係解圍失誤嚟嘅。解圍失誤嗰位球員係邊個？睇下先，即係有冇資料睇得翻啊？遲啲再補翻啦。咁佢應該解圍失誤，覺得比較樣衰啲嘅。但係拿尼就其實個把握力都喺度啊，把握得都唔錯。佢射得幾靚啊，真係射得幾靚。佢就射佢都勁射，咁應該係射翻嗰個嘅射翻近柱位啊，係網頂咁樣嘅嚇。係啊，咁但係其實睇得到美國咧，其實喺即係佢又唔係話嗰個緊迫方面唔係好壓得好緊要，所以好多時咧上半場我哋睇到咧，好似蘭尼或者 C 朗咧嘅活動能力其實都唔係弱嘅。咁但係好明顯睇到 C 朗其實 C 朗就好明顯睇到係不在狀態啦。有好多即係以往佢喺皇馬如果在狀態嗰啲實食冇黐牙一波，佢既可以射斜或者就單對住龍門咧又射歪或者俾龍門救咁樣，即係呢啲好明顯睇到 C 朗係不在狀態嘅。同埋 C 朗其實可能個打法都係比較靠別人嘅供應啦。今次咧兩位西甲球王咧都睇到就係話，咦，冇咗喺皇馬同巴塞嘅供應，又真係爭啲喎。即係你睇美斯喺阿根廷係嘛？咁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到啦嚇。咁兩位都係靠自己。咁你話佢都係有質素，咁你美斯入咗球世界波，C 朗俾咗個靚助攻係嘛？但係你以成場嚟講，佢哋嘅表現就真係唔似喺球會嘅表現咯。唔知啊！即係如果你冇睇開波嘅話，你睇呢場波話，啲人話俾你聽 C 朗係球王，話你睇場波唔係啊嘛？唔好信啊嘛？唔係啊嘛？係咯，哇！即係我有球波，即係喂，好懷疑佢呢個球王呢個名銜，即係浪得虛名咯。咁但係即係你話 C 朗個波交得靚，咁但係即係美國都要鬧嘅就係真係俾得好。即係冇孖人啦，可能真係又係佢彎過佢，你可以話唔係貼住佢，但係一齊跑嘅。係甚至乎美國嗰個防守球員係喺阿華里拿前邊嘅。咁啱啱個波係彎過咗個後衞，跟住華里拿就即係少插水啦，即係飛個頭出嚟咁樣頂啊！咁就都唔係叫走甩，你可以話唔夠貼咯。係彎過個後衞嘅係嗰個。咁但係美國入嗰2球波咧，都係幾有，即係都算係幾有組織嘅。一個謝利美宗斯個遠射啦，謝利美宗斯嗰球波差唔多係，即係佢係應該係18碼嗰度射過去咁樣即係基本上佢射嗰陣係點講啊？龍門係睇住佢嘅喎，咁但係冇法子啊，個波太靚。波唔係 curve 嘅喎，係直
飛嘅喎，冇乜點區嘅。我睇翻重播嘅時候，冇乜點區嘅，佢直飛嘅。咁但係冇辦法啦，你嗰個禁區頂位你寫得夠勁係撲唔到嘅。就算你話佢龍門葫蘆頂底係咁樣啦，但係龍門係冇反應嘅，龍門冇反應係望住個波入嘅。係，咁但係呢啲都正常嘅，我又覺得佢撲都撲唔到㗎啦嚇。咁啊，美國就射入2-1嗰球波就當其時係應該係咪4號係咪呢個 Bradley Michael Bradley 啊？佢嗰個Michael Bradley 射埋去，應該個手位彈翻出嚟，跟住就俾阿丹普西咧係隊長保中啊！咁呢球波其實都葡萄牙都係幾窩囊嘅，輸得真係係啊！唔係佢啲。佢呢個傳中嚟嘅蘇斯傳中，蘇斯傳中，咁啊佢嗰個丹普西就唔係佢省咗出嚟，跟住再分翻落去蘇斯傳中，咁啊伏兵門前啊丹普西係用條腰撞入個波噶嘛，咁就嗰球即係葡萄牙嘅防守就散地嘅，咁但係冇辦法啦，你個波散翻出嚟有些少混亂啦，咁美國就冷靜嘅，即係個波散翻出嚟，即刻分翻落邊。即係分翻落邊俾蘇斯，咁蘇斯就喺大概小禁區邊咁嘅傳中咁樣啦。咁美國你可以有反應快啦。咁我諗其實咁多年嚟美國有個好處就係佢質素唔係頂級，但係佢正常發揮。呢個可能同美國人對體育運動嗰種訓練有關啊。即係你見咧，佢哋就算質素唔高咧，但係啲應該入嘅波嘅嘢同佢入晒嘅，即係佢集中力啊，嗰種行軍個紀律啊，美國人喺度嘅。咁應該可能同佢德國教練有關啦。咪迪姐一提就係話，今日美國咧就壓力多，因為上場波受傷咧，咁令到丹普西其實喺前邊有啲孤掌難鳴咁。好多波咧，其實係話交俾佢嘅時候咧，係冇隊友接應佢，咁好多時咧係唯有即係夾硬射啊，咁啊即係即係美國其實嗰個功力係弱咗嘅今日。咁啊，即係你講開美國，其實要俾翻個 credit 佢，就係話其實美國你睇翻就係近年即係美職啦，我哋講緊 MLS 啦，咁啊即係越嚟越即係昌盛啦。咁亦都要俾 credit 就係美國政府其實係抌咗好多錢咧，係搞美國嘅足運嘅。咁所以即係美國即係又叫奇連士文，咁當然奇連士文亦都係其實係卡諾已經係歸化咗美國噶啦嚇。咁你睇佢講，你睇佢受訪問嗰陣都已經講嘢好似成個美國人咁樣。佢踢波嘅時候造型都好美國人啦，佢基本上你睇佢嘅後生踢波作為球員嘅時候，嗰個造型都好美國人嘅。咁嗱，要淵源嚟講咧，德國人同美國人就好有淵源嘅。咁你美國好多嗰啲科技發展啊，無論火箭定核彈啊嗰啲，其實好多都係德國科學家，即係嗰陣時即係逃亡走過去嘅。咁啊，所以佢兩邊有淵源都唔出奇。咁真係有淵源啊，因為你前瞻嚟講咧。嚟緊嘅形勢咧，我覺得葡萄牙其實都危嘅，因為你最後係美國對德國啊嘛。喂，即係美國對德國呢場波好吊詭喎！究竟美國德國會唔會喂大家都咁有淵源？喂，就係人攞一分咁算啦。係和就大家一團和氣喎。係咯，喂，即係好得意嗱。喂，但係如果係我唔知奇連士文而家同德國嘅關係點啦嚇，咁即係其實上次佢同拜仁慕尼黑打到都不愉快咁樣離開啊咁佢又話如果你今次拜仁啦，德國國家隊德國國家隊冇關係嘅喎。係啊，咁但係即係喂搞冧德國隊咁以後德國喂即係未必有飯食喎。咁其實我覺得佢以佢嗰兩隊嘅諗法啦，佢自己兩隊打和就相當攜手出線啦，同埋其實都唔需要點樣走線嘅。佢哋隔離嗰組咧，其實首名次名嘅實力係好接近嘅啫。係啊，你諗下，即係都係啲二線球隊嘅實力。比利時又好，俄羅斯又好嚇咁阿爾及利亞啦，當然仲有梗係。我諗其實佢哋唔會特別走線嘅，咁所以我又覺得其實葡萄牙危嘅。係葡萄牙係好危啊！最後對加納，首先加納唔易食，係嘛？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到加納根本就唔易食，連德國都啃唔落，係咪先？咁加納唔易食之餘，喂，對手最後蹦嚓嚓就一齊拖住手出線咯。其實都危嘅。咁時間關係，不如我哋即刻快啲講德國對加納啦。哇！刺激咯，德國對加納。呢個 match up 啊，即係其實你估唔到佢下半場兩隊咁樣打得比法，係咪？我覺得係應該係 so far 咁多場波最好睇嘅一場。嗰個
半場啦，半場啦，下半場啦，上半場都，但係下半場更加好睇啦。咁啊2-2，咁啊諗唔到德國即係喂諗住個個都以為數完葡萄牙，梗係數加納噶啦。係啊，冇錯。佢呢個咧，你講翻個戰情咧，咁啊，首先係高路斯就佢追平咗巴塞羅那度嗰個入球，係啊15球啊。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紀錄嘅嚟緊有機會彈。即係今日我都睇到個好笑嘅圖，就係話過往世界盃高路斯入咗5球，英格蘭入咗17球。唉，真係情何以堪！情何以堪啊！一個球員即係差唔多等於你一隊波入咗個總數，係咪？唉，真係。但係講翻呢場波，其實加納上半場咧係即係打得唔錯嘅，好有效率啦，有組織同埋有紀律嘅。咁啊，嗰啲三角短傳啊都好有效咁樣，即係好快就去到德國嘅陣地嘅。有短有長添啊！大家都嗱，你睇下兩隊波頭嗰兩球，即係1-1比0、1-1嗰兩球都係邊線傳中。都唔係落底添，三入線傳咗，兩球都係三入線傳。係啊。咁馬里奧國斯嗰球走半場噶，喺中圈位嗰度走入去噶，即係中圈位嗰度即係走位又靚，走入去噶。我又有啲幸運成分啦，佢咁樣垂直頂落地下，基本上應該就唔入啊！咁巧就撞到佢大髀，隻膝頭哥撞入。即係乜撞棍呢啲就真係叫做嚇。係啊。咁另外就對方阿爺嗰球頭槌都好靚啦嚇，傳中都好靚。去到加納反先嗰球咧，我估唔到拿姆咁樣傳失喎。你德國人啊，最用射紀律最少犯錯，頂球咁樣傳。你拿姆咧 suppose 係即係歐洲數一數二最佳嘅右後衞噶嘛？以前係，而家都近呢2年應該滑落咗啦，人哋都唔當佢係頂級。唔係佢好奇怪喎，佢舊年喺拜仁咧，即係啱啱嗰季呢個叫哥迪奧拿咧，將佢打防中喎。係嘛？係啊，咁所以我追得冇咁貼。你我睇到資料，即係佢右後衞咁，可能真係可能防中嗰個體力係咪會比較點講啊？唔需要咁大咁多咁 demanding。有可能啦，有可能啦。但係呢球波，如果佢真係打防中嚟講，佢呢球波就係中場失咯。就係中場失，但係其實都後嘅，因為其實德國隊攞住個控球權啊嘛，即係大部分球員係移上噶啦嘛，嗰度佢叫中後，即係佢失波位就中圈啦。咁但係後邊其實已經冇乜太多德國隊友噶啦，佢失完之後就咁，所以就都危嘅。佢嗰個位咁樣失波唔應該咯嚇，佢仲要身為隊長添係嘛？咁啊，講翻高魯斯入嗰球嘅角球啊，咁就即係呢個叫做賀維。高魯斯開角球，跟住4號賀維迪斯頂過去嘅。咁其實好得意就係話當其時加納19號嘅呢個莊拿芬文沙咧係睇住呢個高魯斯嘅，咁但係咧就係頂嗰下咧，即係高魯斯射嗰下咧就走失咗咁就俾高魯斯。嗱呢球你都咁樣講嘅戰情咧，我哋講99年。曼聯2-1入拜仁個球，咁又俾你入到位啊！當其時阿碧咸開個球，舒寧咸未頂個角球嗰啲線啊！古科咧係拉住阿蘇斯一拆件衫嘅，係拉住，哇拉到咧嗰件衫闊到咧拉到好似2個蘇斯一拆咁闊，跟住佢一見到個波唔係傳俾蘇斯，係而舒寧咸頂嘅時候，佢放嗰手。所以有陣時個戰情就係咁啊，即係個防守球員特別可能去到最後以為完場定點樣，或者係佢以為呢個攻門唔關我看守嘅對象事喎。佢話：咦，我可能佢話萬事休矣啦。原來係你頭槌攻門，原來係你前柱跟頭槌攻門，就會係咁嘅。所以有陣時點解話啲攻勢要轉折少少啊？咁啊，其實你轉移咗個防守球員嗰個注意力噶嘛。舉個例，如果你個波直接斬去，譬如好似而家咧德國呢球係直接斬去遠處高魯斯咧，可能高魯斯冇行噶咯，可能看住佢嗰個防守球員，你斬過嚟啱啦，原來就係我看守嗰個，我逼你啊撞你啊咁樣唔同噶。喂，你唔係斬去前柱電光火石啊，但原來唔係斬嚟我邊一防守，原來又嚟翻我呢邊啦，佢走咗啦已經，即係你自己看守嘅球員。所以有陣時咧，即係死球啊足球嘅嘢就係咁樣樣。你生波反而唔係喎，生波你成日感覺好似個波就係一路延續落去啊！你就算個波唔係傳俾你看守嗰個，你都會集中嘅。但係啲死球咧，永遠就唔知點解啲後衞就係咁樣樣。好，諗住
咦，去咗前柱下後柱唔關我事啦，咁樣嚇。好啦，我哋要 move on 啦，我哋講埋下一場好唔好？我想提多一樣嘢。係講快啲講。高魯斯嘅慶祝動作咧非常之危險，我唔知有冇人留意到。佢係屆世界盃入球都係呢個慶祝方式嘅喎。係啊，但係佢今次個空翻咧轉得唔夠啊！佢幾乎係條大陣尾龍骨落地啊！即係 pat pat 落地，佢最後落地係腳踭落地，因為你只係睇多一次，佢空翻完之後咧，佢轉得唔夠啊！即係唔係成雙腳即係企穩落地，佢幾乎係 pat pat 尾龍骨落地。哇！你咁樣真係隨時搬你出場，可能以後踢唔到波。即係球員有陣時玩呢啲慶祝動作咧，真係小心啊！我睇到幾牙煙嚟嘅。好啦，我哋快啲講下一場啦。H 組啦，比利時今日對俄羅斯，咁啊，比利時就1-0贏俄羅斯。係入波嘅一個後生仔叫做奧力治，得19歲。波幾乎係瞓着。係上半場我瞓啦，我瞓咗。場波咧係都幾乎瞓着嘅。我哋真係睇到係又係最後無啦啦，入咗咁樣。咁但係值得咁所以其實真係我諗都係悶悶地啊。但係值得一提嘅就係應該係呢個哈薩特啦，哈薩特真係好有斯丹 feel 咯，呢場波係。哇！去到斯丹級數啊！咁你嗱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係佢個領隊講嘅，呢個叫做韋莫特咧。佢就話佢係咁但係哈薩特都後生啫，20零歲啫，起碼都仲有2屆世界盃玩嘅咁就。咁但係佢有啲重心攻擊球員咧，你哈薩特啊，同埋即係睇先傳波俾佢嗰位係 S 先啦，睇下。唔係傳波俾射入嗰個就係哈薩特啦，哈薩特係喺左邊。哈薩特傳傳你入嗰個係入嗰個係奧力咩啊嘛，叫做奧力奧力治啊嘛，入波佢叫係啦，19歲嘅，佢係頂替呢個盧卡古啊嘛，盧卡古被換出場嗰陣時，即係好似好不滿咁樣啦嚇。嗰陣時。咁哈薩特嗰邊線位過嗰波過得靚嘅，即係佢停一停，跟住一推就過咁樣嚇，咁過得靚嘅。咁嗰球波就大細成場波真係比較悶。你有啲咩觀察啊？唔係，我就係想講俄羅斯咯，即係俄羅斯嘅領隊係卡比路咁啊。即係卡比路，我睇得到佢嘅功架就係防守，佢都係其實都做得唔差，但係我覺得佢進攻冇乜板斧咯。其實俄羅斯係冇辦法啦，意大利波啊，意大利波又係嗱，老實講，我對意甲嘅意見係咩咧？雖然我曾經都中意過意甲啊，即係我亦都覺得即係 AC 米蘭咧，咁多年嚟可以 keep 到浮浮沉沉都喺前列，佢嗰個球會管理都係好嘢。即係當然近呢2-3季就得得好緊要啦嚇。咁意甲嗰個精神就在於咩咧？後邊6至7個死守，你就算點攻都好啦，係唔係點上嘅？佢主要靠前邊3-4個尖刀啫嘛。即係咁，但係嗰啲係咩咧？嗰啲其實係球員質素嘅。你舉個例，你嗰陣時 AC 米蘭，你有卡舒夫真高咁樣，佢根本上自動波打嘅，佢3叉戟。咁你我哋之前嗰集都講過，你國家隊冇得揀球員質素噶嘛。係啊。咁你卡比路啲進攻咪失靈咯。所以你有陣時教防守咧，就可以靠戰術去教，靠戰意去教係嘛？教進攻，你就算有套進攻模式都好啦，個球員質素執行唔到就執行唔到。咁所以我諗你呢個原因可能就係咁咯。好啦，move on講埋另一場啦，南韓對阿爾及利亞。哇，南韓即係喂爭啲，即係數到開行啊！不過就都叫入翻2球。但係我想有一樣嘢想提就係咧，即係啲花邊啫，就係南韓着親呢款衫咧，紅衫藍褲就俾人數㗎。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幾屆世界盃睇嘅着親紅衫藍褲咧，我記得好似係對98年對荷蘭俾人數5-0啊！我而家唔即係白色好啲係嘛？係白色好似或者即係2002年嗰件咁樣係咪？好似2002年佢冇着紅衫藍褲喎。我最有印象就係佢係2000，佢有紅衫藍褲，但係佢可能對意大利嗰陣時可能係着白衫嘅嚟嘅，因為對白衫都係唔知係咪成績好啲。1998年佢俾人數到開行咧，有幾場就係紅衫藍褲係啊。但係咁青黃不接都好緊要啦。冇佢後防好離譜啊！佢輸嗰啲波今日。係啊，但係都要講阿爾及利亞，即係阿爾及利亞原來即係咁好嘅喎，成日打出嚟係。要補充嘅就係阿爾及利亞係世界盃有史以嚟第一支非洲球隊入4球波，今次呢個係一個紀錄。咁啊犀利啦！即係以前尼日利亞都未做過嘅，最多。未嚟未。哇！咁好嘢喎。咁同埋阿爾及
利亞真係之前冇乜點留意佢啦。咁阿爾及利亞咪最出名咪就係1982年爆冷2-1射贏西德咯。哦，係，但係佢對同埋係斯丹嘅故鄉咯，斯丹嘅家鄉咯嚇。佢之前對比利時咧輸咧，其實都有啲唔抵嘅。係俾比利時絕殺嘅咋。咁其實佢如果你話嗰場打出嚟表現，就同比利時係5波嘅啫。係啊，咁你真係打得唔錯。如果嗱我哋前瞻啦，之後嘅形勢會係點樣咧？計個分數嚟講下。先，我哋睇翻佢個分組先。而家就南韓就得1分啦，俄羅斯得1分啦。比利時2戰2勝就已經6分啦。咁另外阿爾及利亞咧今日就贏一場輸一場就3分咯，6-3-1-1咯。6-3。咁啊你捧嘅曼聯嘅舊將啊呢個菲立利維爾佢就貼呢個阿爾及利亞會攞第2出線喎。喂，咁其實睇個形勢似喎。咁你最後嗰場阿爾及利亞係對俄羅斯噶嘛？係冇錯。南韓就對比利時咯。同埋而家睇出嚟打出嚟嘅表現都應該係捧阿爾及利亞高啲啦。係啊。唔係俄羅斯應該會心態啊！球迷心態我都想係阿爾及利亞出啦。係啊。咁所以就南韓就肯定好危噶啦。明出咗對首名，我當隔離首名係德國。喂，都好睇嘅喎。阿爾及利亞對德國，哇！你諗下德國同加納都打成咁啦，你打出嚟阿爾及利亞同加納都咁上下水準啫。咁30幾年前嘅恩怨啊，又再可能又再埋單啊！邊個？阿爾及就講過嘛，阿爾及利亞贏過西德啊嘛。咁如果真係又再俾佢對德國，即係歷史重演啦。嗰場假波啊！好睇喎。咁所以我哋作為球迷心態，我都想加阿爾及利亞出。即係你咁睇就，其實俄羅斯同南韓都唔值得出嘅。即係你話有啲咩虎鹿撞棍啊，有啲咩發生咗，佢哋出咗冇計啦。咁但係如果打到咁樣，我梗係覺得阿爾及利亞俾佢哋兩隊。你今日俾六個入球俾你睇先啦，係咪先啦？係啊。你俄羅斯嘅真係，都好面目糊糊咯。講真，俄羅斯我睇過成個陣容，冇一個係踢海外嘅，全部喺俄羅斯裏邊踢嘅。可能而家俄羅斯球會夠錢咧，唔使出去掘金。咁而家咁，我哋不如 move on 啦。我哋講下琴日嘅3場，我哋講咗德國對加納啦。咁啊，講下呢個F 組啦。阿根廷對呢一個伊朗，哇！喺呢場波都幾得人驚喎。伊朗爭啲，喂，我都睇嚟會唔會係巨人殺手啊，大佬真係。咁好彩阿根廷都即係死唔去，當然又係球王美斯嘅即係做救世主啦。悶地啊！冇乜嘢發現咁啊！其實伊朗都有啲攻勢啦，高查尼克特嘅頭槌一球單刀啦，都唔入啦。希古恩迪查加有個射門咁樣。希古恩又有個射門啦，兩邊都麻麻地。就伊朗嘅龍門夏基治亦都演出水準啦。係啊。咁同埋你都驗證咗，有啲即係我喺香港睇嘅時候，有啲廣播佬都話啦，即係你美斯冇咗巴塞嘅供應，甚至乎網上啲球迷就係美斯冇咗巴塞嘅供應，就唔係巴塞嗰個美斯。即係等於 C 朗冇咗皇馬或者以前曼聯嘅供應，就唔係皇馬曼聯嗰個 C 朗啦。咁你其實阿根廷佢中場比較有突破能力，都仲係迪馬利亞嘅啫，真係。但係咧，迪馬利亞邊線球員都係喺度邊線做嘢，邊線爆入去1-2啊，或者推大細邊咁推。咁其實變咗嘅供應真係好有限咯，即係成個進攻個攻勢就唔係好全面啦。咁如果我上場都喺度諗緊，會唔會阿根廷流力咧夠贏嘅？咦，睇你今場贏得咁慢就唔似流力啦，你流力唔會咁有信心去到補時先嚟入噶嘛。咁我諗應該係阿根廷就係得咁。不過阿根廷即係始終我都係嫌佢創造力唔夠咯，即係就算你話有4條咁勁嘅鋒利嘅前鋒都係，即係我都上集同阿牛仔做嗰集都講過，就係話，即係呢隊阿根廷我哋睇唔到06或者10年嗰隊阿根廷嗰種娛樂性，即係好似我上次講過就係話，好似06年咁樣對塞克咁樣猜15腳波，跟住交俾呢個金比亞素。射嗰嚿金球冇咯，今屆係冇啲咁嘅嘢咯，或者上屆馬拉當然都有啲咁嘅娛樂性嘅。同埋佢嗰4個，你話4大前鋒啦，4大前鋒除咗美斯有突破能力，其他個都係埋門嗰種。阿古路都冇料到啦，今屆都。係啊，我反而佢老友
一陣間我哋有機會講啊，迪斯高好嘢喎，不過迪斯高俾人屈死嘅，好嘢。即係咪先？你阿根廷對伊朗，我補充一句啦，就係其實即係要讚伊朗啦。當然咁即係其實伊朗即係嗱佢其實都係打得好貼啦，就係後段放空咗美斯嗰個貼得唔夠，咁就俾美斯。你都冇辦法喎，去到嗰個位成30碼，你唔貼係人之常情啊！因為你連30碼都貼，其實好多時候你氣力不計噶嘛會，即係你去到20零碼開始貼就正路啊嘛！你可以話佢唔貼，所以俾佢起到腳。喂，大佬個30碼嚟噶嘛，咁同埋佢又唔係突破你，佢已經唔係俾你扭過，佢喂你咁樣curve埋去，真係老實講個球係完全係零組織嘅，完全個人質素。咁就咁curve埋去就入咁樣，冇辦法啦。我嗱咁即係或者我哋講埋場波先，講呢4隊嘅形勢啦。就講即係迪斯高嘅波斯尼亞對個尼日利亞啦，又係非洲波。係嗱，迪斯高嗰球入球變判越位好陰功啦，係嗰球係唔係越位嘅，嗰球係完全唔係啦。跟住，但係同埋我想引申到講一樣嘢，其實咧今屆已經3番4次咧，歐洲隊係俾人俾球證吹蝕底咗。呢個又係即係千古不變嘅陰謀論，就係喺美洲踢咧。就球證吹歐洲咧就吹輸蝕嘅，即係喺歐洲踢咧就球證吹美洲就吹輸蝕嘅。咁你所以其實你暫時係咪即係仲係有呢個足球上啊美洲同歐洲勢成水火下互不相容嘅情況存在咧？真係如果咁數，唔止係波斯尼亞蝕底啊，之前呢個克羅地亞啦，之前克羅地亞啦咁甚至乎仲有德國都有時輸蝕㗎，有俾人吹輸蝕，雖然佢贏嘅咁仲有睇下先，仲有一隊嘅，我睇翻，即係其實有3-4次係吹輸蝕呢個嘅歐洲係頗為明顯嘅，咁其實即係講埋即係嗱，你哋抽之前我就補充就係話迪斯高咧，佢除咗俾人屈越位咧，有一球波轉身抽射得幾靚咁龍門救到兼撞住啦，嗰球又好唔抵啦咁但係反而講翻尼日利亞入嗰球波啊，嗱即係睇翻慢鏡佢就係即係一個類似犯規咁嘅姿態咁傳出嚟，跟住俾佢係㗎嗱，當其時咧佢拉跌人嘅，佢拉住人拉跌人先嘅，即係佢其實應該俾個後衞食咗個位嘅。咁當其時拉人咧艾文力基，咁佢後衞食咗個位啦，佢點樣可以攞翻個波嚟個拉住個後衞，扯個後衞去邊，跟住自己食翻人哋喎？咁呢個肯定係犯規啦，呢個係進攻犯規嚟啦。嗱呢球即係一場波已經2次係歐洲隊蝕水啦。我查到啦希臘都俾人吹蝕過嘅，希臘真係俾人吹輸蝕過。咁其實你數埋咧，其實歐洲隊真係俾人吹輸蝕嘅次數係即係多。你話南美今次有冇俾人吹罰輸蝕？真係冇乜嘅喎，你數唔到乜滯。所以其實我覺得冇辦法啦，暫時都仲係咁樣啦。你冇咁巧合㗎嘛？幾次都係歐洲輸蝕咧，今次仲要1場2個，係嘛？即係，但係講翻即係嗰個你話所謂嗰個犯規嗰個咧，即係真係可能好視乎嗰個球證或者旁證期嘅角度，因為佢哋可能睇嗰個角度真係未必真係睇到佢係犯規，因為其實嗰個位好近邊線啊嘛，嗰個邊線你邊線旁證應該會睇到嘅。咁我就同埋個動作都幾明顯下，咁我即係始終我都解釋唔到點解咁都唔吹咯，即係你話睇唔到，我又覺得咁 anyway 啦，咁呢場波仲有冇補充？如果冇補充，我哋就討論下呢4隊嘅形勢啦。咁嗱，而家阿根廷就波斯尼亞，我覺得就係佢當中要留意米斯莫域同埋阿彭查域啦，佢兩個主要做串聯即係組織攻勢㗎啦。咁我哋睇睇嚟緊嘅形勢啦，睇下佢波斯尼亞有冇得掹得翻啊？數字上佢係咪已經出局啦？已經。嗱，應該就而家係阿根廷6分啦，波斯尼亞就2戰皆北啦。咁應該係喎。咁呢個尼日利亞咧就3分在手啦，唔係4分定3分啊 ？sorry， 4分喎，4分尼日利亞。咁就呢一個嘅伊朗都有1分，伊朗有1分在手。咁即係伊朗都分分鐘有得第2都未頂嘅喎。3-4睇先，6-3-1-0啦。3-4-1-0係3-4-1-0。
咁就出咗局噶咯喎，波斯尼亞係陰公啦，係咁啊，但係伊朗叫做有得爭下啦，但係伊朗最後係對尼日利亞，係啦，即係兩個鬥搶指明有得爭喎，而家下次即係唔使睇，睇下次對法國，伊朗尼日利亞打咗㗎，和波嘛，伊朗咪打咗，尼日利亞對阿根廷嚇。尼日利亞又對阿根廷啦，因為尼日利亞好多屆世界盃都對阿根廷，咁知點解？係之前嗰啲好多都係8強、16強嚟嘅啫。唔係有啲初賽都試過嘅，初賽見我記得94啦，有馬勒當拿對阿根廷贏2-1嗰場兩傳俾阿肯尼基亞。波斯尼亞就對伊朗啦，波斯尼亞出咗局啦，半跑啦，咁所以倒翻轉會唔會伊朗嗰個嘅3分就易攞啲咧？好難講，咁有人成日都講啊嘛，為名譽而戰咁嘛，好似我呢排咁，我而家喺度成日喺度猛咁講英格蘭，又話為名譽而戰咁，即係聽到厭啦。波斯尼亞條氣戳住啊！你輸咗俾尼日利亞2球咁冤枉，啊1球本來自己入俾佢，跟住我就做鬼死你尼日利亞都唔出奇喎！即係嗱，如果我係球員心態，我老實講，如果波斯尼亞你咁樣輸咗俾尼日利亞，我係條氣唔順嘅。一定，因為我唔係打得差過你啊嘛，我係俾你老屈咗一個入球，同埋一個我嘅入球唔入，一個你嘅入球屈入咗啊嘛。咁如果我作為球員，我啊寧願伊朗出咯。即係你屈完我咁爽啊嗱，我就要你出唔到先。係咯，咁嗱而家咁睇啦，阿根廷就肯定首名啦，咁啊應該咧就對住啲E 組咯喎，法國嗰邊喎，咁啊第2嗰邊就唔係佢未肯定首名，因為尼日利亞有4分啊嘛。咁但係阿根廷啊嘛，咁如果4分嗰個攞到7分，佢阿根廷就攞唔到。咁即係話你覺得尼日利亞都有可能會搏冧阿根廷？唔係即係數字上啦，係咯。咁梗係阿根廷梗係贏面高啲啊！阿根廷佢摸你1分，咁佢都仲係首名啦，係咪先？係咯。咁佢阿根廷出線就對瑞士法國嗰邊啦，咁佢當然佢梗係唔想對法國啦，所以一定都會爭個首名嘅。首名冇錯啦。咁好啦，咁我哋都講晒6場賽事啦，咁啊值得一提就係，哇！由聽日開始我哋唔使夜瞓咯，唔使等到，唔使等到，你就唔使等到嚇，等到即係8點先睇完波啦。我亦都呢邊就唔需要話等到成點先睇完波啦。下次我睇波又要諗下有啲咩方法同時間睇到2場先。係啊，真係，同埋我仲冇咗中間嗰段休息添。不過咁啊早啲瞓啦，可以就5點睇完有得瞓咯。我又唔使驚，我就可以直落睇晒3場嚇。咁好啦，我哋今日講到係咁多啦，我哋再過2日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啦，拜拜。好，拜拜。